非常豪華嘅示範單位嚇。因為而家咧好多年輕人同埋香港朋友咧都唔想要自己去勞心勞力去裝修啦，所以全部都係用咗示範單位嘅材料同埋一線品牌幫大家打造一個靚嘅單位嚇。你嘅朋友睇到，哇！你買呢個單位千尺豪宅啊，真係超靚嚇！不論係邊個角度望出嚟呢個單位咧，真係細節做得非常之唔錯嘅。我哋大亞灣市區萬達廣場周邊，你好難揾到原來我哋嘅燦邦新天地呢個樓盤咧，可以望到山景嚇，因為前邊咧都係望馬路嘅，咁呢度咧就可以望到山景。床頭櫃係好兩個床頭櫃啲米八大床，呢度望出嚟咧都係花園嘅景觀啦，光線好好，可以望到天空嚇。咁我哋嘅呢個床嘅背景咧都係做咗話大理石背景嚇，都係做咗暖光燈嘅。Hello， 各位觀眾係我今期主持人 Lily， 估下 Lily 而家現時所處位置喺邊度啊？噔噔噔，呢度位於我哋大亞灣市中心吳悅廣場嚇，呢度咧屬於一個最中心嘅位置，有4大 shopping mall 圍繞住嚇。前邊少少咧就係萬達廣場啦，同埋翡翠山一庭廣場、老天虹大潤發，住喺呢度嘅生活範圍更加方便嚇，配套更加豐富啦嚇。你去邊度行下街啊，行下公園啊，都係非常之舒服嘅。咁吳悅廣場隔離左手邊嚇，呢個後邊咧亦仲開發咗一個新嘅公園嚇。咁而家都係開發緊嘅，等陣我哋上去單位就可以睇到啦嚇。樓下有公園有配套，真係好掂啊！咁現時呢個主幹道咧係叫做龍海一路嚇，俾大家睇睇我哋而家睇到嘅公共汽車站嚇，吳悅廣場站啦，有128公交車可以去到澳頭嘅方向喺呢度出發啦。咁我哋主要係睇188公交車可以去到大亞灣嘅黃金海岸沙，即係沙灘嗰度啦嚇，可以去到嗰邊食海鮮嘅。209公交車呢度都可以去到濱海公園澳頭嘅方向嚇，即係呢度去霞涌，呢個去澳頭。咁下邊呢個都係去到濱海公園澳頭嘅方向。266公交車就去到即係惠雅醫院啦，睇到未有？惠雅醫院都係屬於三甲醫院嚟嘅嚇，呢度嘅醫療配套會更加齊全啲啊。咁下邊呢個368公交車可以去到澳頭嘅濱海公園啦嚇，可以喺我哋成個大亞灣市區中心呢個位置兜兜下。咁好多朋友咧都係睇 Lily 影嘅碧桂園十里銀灘佢周邊嘅樓盤啦，平平地下。咁都好多朋友買咗十里銀灘，會喺我哋市中心都會借款買套單位或者副批嘅嚇。因為呢邊樓咧都唔係話好貴啦，都係80萬到100萬左右有嚇。今次咧 Lily 會喺我哋嘅吳悅廣場樓上呢個樓盤叫做新天地嚇，燦邦新天地嚇，可能有啲朋友唔未聽過呢個名嚇，呢個係註冊名嚟嘅，推廣名就吳悅廣場。呢度一聽就知道，原來喺呢個位置嚇，集中咗一個商業非常之齊全啦。咁呢個單位咧係本地龍頭發展商德豐集團攞咗每個小區攞咗1-2套單位嚇，無批收翻嚟重新裝修嘅單位啦嚇，俾到我哋香港朋友慳時又慳力，全部用咗一線品牌，比如話我哋睇到嘅嗰個冷氣啦，中央冷氣嚇，佢係叫做新風系統，用咗係美的品牌啦。咁廚房嘅三件寶用咗係萬和牌子嚟嘅嚇，都係老牌子。包括埋我哋睇到嘅全屋嘅瓷磚通鋪用咗係東鵬一線品牌嘅瓷磚。咁佢嘅電嘅開關全部都係用咗叫做嚇 OPPO 嚇，係啦，即係全部用咗都係靚嘅牌子。我哋可以現場過嚟睇，所見之所得，全部靚嘅裝修嚇。都係唔錯嘅現代風格裝修，呢個單位係105平方嘅橫廳設計，3房2個廁所嚇，係港人朋友最至愛嘅一個設計嚟啦嚇。使用率係比較高嘅呢個單位，因為佢呢個廳一入嚟睇唔似100方嘅，好啲似120幾平嘅，真係好舒服呢個單位，又可以望到少少山景，樓下又係我哋睇到嘅公園嚇，而家喺嗰度即係規劃緊嚇，而家都係有工人施工緊嘅嚇。樓下即時公園又係超大嘅 shopping mall 吳悅廣場，又可以坐公交車去到前邊嘅萬達廣場，因為呢個方向咧佢會十里銀灘嘅。咁如果我哋坐公交車就喺下邊呢度啦。咁前邊咧就係一個好老嘅一個小區啦，叫做咩啊？海匯花園嚇，呢嘢近排喺十里銀灘一直拍片嚇。周邊自己屋苑樓下嘅樓盤咧，呢度諗一諗，唔知點樣粵語同大家去溝通嚇。咁都唔緊要嚇。近排咧 Didi 同埋 Lily 都會一直拍大亞灣嘅二手單位同埋新盤啦。咁而家今日呢個單位係二手單位，可以直接二手交易嘅嚇，即睇即買。即係交易，即係過戶嚇，即時攞到房產證，我哋唔需要擔心，只需要交1%嘅契稅就得㗎啦。咁如果你想做翻借款嘅情況下，首期咧可以俾到8至10萬蚊左右就可以上會，其他都可以供嘅，大約都係3000蚊到4000蚊月供嚇。你唔需要喺我哋大亞灣萬達廣場周邊租單位，可以自己供個單位都唔錯嘅喎嚇。咁如果你想要考慮新盤，周邊都好多新盤，比如話我哋睇到嘅呢個
成樣現象嚇。而家新盤賣緊8000幾到9000幾嚇，100平方嘅，同埋120平方嚇，就係呢個樓盤啦。咁呢度咧未來會有條路咁樣收過去，而家泊緊車呢條路嚇，收過去就到咗啦嚇。咁對面呢度咧未來都會起一個綜合市場，而家都係喐緊工嘅。咁而家買餸咧會更加方便，我哋唔需要去到前邊嘅一個商業街嗰度買餸嚇。雖然話裏邊係有天虹嘅超大商品房樓下，總共係有4層啦嚇，食嘢買餸，包括埋我哋睇到嘅一啲黃金鋪啊嚇，古茗啊同埋瑞幸咖啡全部一排都有齊晒。住翻呢度咧真係非常之舒服嘅嚇，佢嘅配套會比十里銀灘更加成熟。呢度係市區就唔似十里銀灘嗰啲嚇，即係10幾20萬嘅樓啦會平啲，有好靚海景。呢度咧景就冇啦嚇，主要係一個係啊，就係一個配套嚇會更加方便。咁呢度集中嘅一個醫療同埋生活配套嚇，交通配套都係比較齊全啲嘅。OK， 咁而家跟住呢個鏡頭可以睇下呢個全線一線品牌裝修嘅單位究竟咩情況？好，咁而家我哋上到單位，2部電梯，總共咧係4伙。咁現時所在嘅樓層咧喺19樓下，佢嘅房號 number 係1903嚇。2部電梯嚟睇睇，兩邊都有總共係4戶嚇。咁呢個格局咧戶型真係靚仔嚇，我哋可以俾大家睇仔細啲。從呢個入門開始睇到咧係一個大嘅橫廳啦，呢度係廚房，呢度係露台。咁1個廁所、2個廁所嚇，3間房嚇。1、2、3嚇3間房啦，咁佢設計都係一個大嘅橫廳設計，成個率係非常之高嘅嚇。咁呢度咧佢唔係獨門獨戶，隔離仲有一個火人家。咁呢度可以睇到個大門咧就係原嚟嘅交樓標準啦。咁德豐集團將呢個單位打包成一個非常之靚嘅、非常豪華嘅示範單位嚇，因為而家咧好多年輕人同埋香港朋友咧都唔想要自己去勞心勞力去裝修啦，所以全部都係用咗示範單位嘅材料同埋一線品牌幫大家打造一個靚嘅單位嚇。咁從入門開始同大家介紹下呢個單位嘅一個情況。嗱，可以睇呢個大門同隔離嘅大門相比係咪更加豪華咧？咁用咗嘅材料都係靚嘅嚇，同埋呢個大門嘅一個耗實程度咧都會比較好啲嚇，都係有差唔多2 cm 左右嚇。咁呢個密碼拍卡鎖都係用咗牌子貨嚟嘅。咁我哋可以 check 一 check 佢係咩牌子咧嚇，俾大家睇一睇。嗱，我哋可以用咗智能密碼拍卡嘅，用號密碼都 OK。哇！1、2、3、4、5、6、7個鎖嚇，或者係你都唔驚喺大陸咧都唔需要擔心，到處都係 CCTV 嘅嚇。用咗品牌嘅密碼鎖啦嚇，咁又可以智能，又可以連滅，都可以額外用鎖匙。如果真係冇電嘅情況下，不過一正常咧冇電，差唔多冇電嘅時候會提醒你叫你充電嘅啦嚇。咁呢個牌子咧，佢係英文寫住係3D 智能鎖，叫做吉祥虎智能鎖嚇。呢個係國內嘅牌子嚟嘅。好啦，咁我哋轉過嚟睇睇下橫廳有咩好處咧？一入門咧就俾你嘅朋友睇到，哇！你買呢個單位1000尺豪宅話真係超靚嚇，不論係邊個角度望出嚟呢個單位咧，真係細節做得非常之唔錯嘅嚇。咁我哋睇下呢邊咧，佢做咗一個開放式嘅餐邊櫃啦，上下櫃搭配都好好睇嘅，顏色都唔會話好亂啦嚇，因為佢基部分咧成個間屋都係用咗3到4種顏色，有灰色同埋一個奶白色嚇，同埋呢個深棕色啦嚇。嗱，呢3種顏色為主嚇，咁入門呢個即係俾你哋感受咧，就係呢個燈比較吸引住嚇。佢呢個燈咧用咗係一個山水畫嘅燈，餐廳同埋客廳嚇2種款式，真係好靚嚇。同埋佢吊頂咧全部做咗個範圍燈啦。咁我哋轉過嚟睇下我哋呢邊嘅餐邊櫃，上邊係咩咧？呢個咧就係叫做新風系統啦嚇，相當於係中央冷氣，但係冇中央冷氣咁嘥電嚇。咁開埋之後咧，成個廳就會比較涼爽啲啦。咁我哋呢邊嘅餐邊櫃再睇下細節，哇！呢個抽屜我最中意，可以放好多嘅零食嚇，3個抽屜都係咁大嘅嚇。佢用嘅材料咧係一個一線品牌，叫做兔寶寶嚇，兔寶寶嚇。可能咧香港朋友咧未聽過嚇，因為係屬於我哋大陸呢邊嘅品牌啊。OK， 咁再過嚟睇下我呢個廚房啦。嗱，做咗一個大嘅腰檐設計，嗱，光線1流嚇。最主要係光線通風效果一定要好，因為廚房喺呢度煮飯啦，你如果熱嘅話，你冇心情去煮靚嘢噶嘛。嗱，睇到佢抽油煙機咧，都係全部用咗萬和牌子老牌子嚇，因為呢啲經常拍十里銀灘，好多 fans 朋友知道，哇！十里銀灘好多嗰啲家電啊、熱水器啊、電磁爐啊，都用咗萬和老牌子嚟嘅，性價比好高嚇。咁呢度咧有個星盤啦，嚟俾大家睇睇，用星盤呢個材料都係 OK 嘅喎。你用一啲唔係嗰啲不鏽鋼嗰啲顏色唔好睇，呢個都係不鏽鋼，但係顏色會更加
襟污糟啲嚇。呢個水喉全部都要清潔啲啦。嗱，呢邊切菜位，嗱呢度咧就係我哋放電飯煲啊、微波爐啊，可以有叉電位置，預留咗3個叉電口啦。上邊可以放咩咧？我最中意就放啲杯麵啊我哋廚房用品啊呢度都可以儲物嘅空間都係用得好充足嘅。咁再睇下上邊嘅天花，呢度做咗係一個內扣板啦。嗱，咁對比10零銀灘有啲3期單位啦容易甩皮甩骨，咁做咗呢個天花，因為廚房同埋廁所一定係要做天花嘅做天花之後咧，你經過10年20年，你都唔需要擔心佢會重新去裝啦。廚房、餐客廳佢全部係通鋪嘅一個大磚嚟嘅1.5米嘅大磚。咁我睇下細節。嗱，上邊呢個係叫咩咧？呢啲咧係叫做美縫廚房、廁所成間屋有瓷磚嘅地方，全部都係做咗美縫嘅。成間屋嘅美縫咧，起碼都要8000蚊去做，因為佢呢個單位大，佢唔係嗰啲細單位細兩房呢個係1000尺豪宅咁佢用嘅材料啦、質素都係靚嘅一線品牌。咁最過嚟睇下我呢個大電視用咗係咩牌子呢個咧就叫做即唔係特別靚嘅牌子咯，係國內牌子叫做咩Vidata 係啦，即係普普通通呢個電視咯。不過 OK 嘅，因為而家電子產品咧，主要係你用嘅時間幾耐啦，有冇經常用啦。如果你真係1年唔用到幾次嘅話，可能佢比較容易壞啲咁佢呢度做咗一個電視嘅背景牆啦。呢度儲物放啲紙物架放啲書啊、擺件啊都比較好睇啲。下邊咧都係做咗個抽屜式嘅電視櫃啦。可以放啲雜物。哇！呢個細節真係做得好好。以前咧裝修嘅時候，呢個叉電位正常係放喺呢度，咁就真係好肉酸睇到好多叉電位。咁佢做得隱藏式㗎啦咁我哋想叉電嘅時候咧，就係咁樣推開嚟，將插頭插落去就得㗎啦。咁就會更加美觀、更加好睇。重點係導致我哋呢個真皮嘅梳化。嗱，呢個顏色咧搭配咧真係好睇點解話咧裝修屋企唔好特別多、特別花？因為你可能你第一眼睇好靚，但係你唔襟睇過咗1年之後咧，你覺得哇真係好亂屋企嘢又多啦，裝修呢啲顏色又搭配得特別亂啦，就唔舒服咁呢個簡約嘅大理石小茶几啱啱好搭配咗我哋呢個真皮梳化因為呢個梳化咧佢比較長一啲相當於係有個4、5人位噶啦。咁加埋呢個咁靚嘅燈同埋餐台，呢個餐台同埋呢個梳化係完全可以搭配得到嘅。我哋而家睇到係擺咗4個位你如果人多嘅情況下，再擺多兩邊2個台位，6人位都係 OK 嘅成間屋就係差唔多睇到我哋而家睇到嘅所見即所得，現代裝修好靚仔。咁上邊呢啲佢唔係嗰啲吊頂係雙銀皮嘅。咁以前咧係比較流行嗰啲吊頂咁時間耐咗容易甩皮甩骨。咁而家做啲雙銀皮咧，成間屋更加嘅大氣。OK， 行出嚟我哋睇下露台嘅景觀。喺我哋大亞灣市區萬達廣場周邊，你好難揾到原來我哋嘅燦邦先天地呢個樓盤咧可以望到山景因為前邊咧都係望馬路嘅。咁呢度咧就可以望到山景，係好少業主會放盤㗎啦。咁我哋睇下呢個朝向咧就麻麻地，佢係朝北向，但係佢嘅景觀就靚嘅，可以望到咁靚嘅一個山景。而家呢邊都係開發緊因為呢度咧未來會修一條路即係我哋嘅星河單堤同翡翠山嗰中間嘅位置有高架橋，要一直修個公路，一直通到10里銀灘嗰一邊喺深圳嗰邊開發過嚟，一直會收過嚟啦咁呢度未來會更加嘅方便咁而家我哋睇下樓下嘅花園。呢度綠化咧做到 OK 嘅都唔錯啦花園唔會特別大，因為咧呢個樓盤咧燦邦咧佢主要係商業為主樓下買嘢食嘢會更加方便啦。咁我哋睇下呢個露台1、2、3 3塊磚咧，佢用咗係60乘60嘅磚嘅中等磚啦。咁60公分就即係呢度都係有2.5米嘅露台露台係闊嘅，但係唔會特別嘅長啦佢冇通到廚房嘅位置，因為呢個攝影師後邊呢個就係廚房位頭先睇嘅廚房嗰度啦。咁有通咗燃氣有萬和牌子嘅熱水器啦可以呢個係都恒溫恒溫嘅一個熱水器比較方便咁呢度有去水位啦，可以爭個洗衣機仲冇洗衣機，咁我哋可以額外買個2000幾嘅洗衣機就 OK 啦。係通燃氣呢度都係70年嘅產權，民水民電嘅。OK， 咁睇下呢個托門呢個托門都係用咗雙層嘅隔音玻璃嘅窗簾全部都安裝好嘅。窗簾呢個哇幾好佢呢個窗簾用咗係遮光嘅咁我哋喺客廳嘅時候咧
即係我哋唔想要喺房裏邊瞓覺，喺客廳瞓覺嘅時候，可以將呢個窗簾拉起嚟，都唔錯嘅。或者我哋可以額外加一個窗紗，可以喺屋企煲劇有時候咧可以將窗紗咁拉少少即係可以透光啦，又可以喺屋企睇電影啦，真係好浪漫，好浪漫，係咪？而家好想同自己嘅老婆、老公仔喺屋企坐住咁豪華嘅呢個單位喺屋企享受一邊煲劇一邊睇新景呢個 feel 咧嗱嗱聲 call Lily 過嚟現場體驗下啦。咁佢牆面全部都係用咗一個防潮防霉嘅升級嘅呢個係乳膠漆嚟嘅咁佢顏色佢唔係話特別白嗰隻，係有少少咁奶油嘅一個款式，幾好睇完全可以搭配到成間屋嘅設計啦。好啦，咁而家睇下休息區呢度咧廁所係做到乾濕分離嘅空間都好大嘅透明呢個玻璃啦推到俾大家感受下，推上去咧都好絲滑嘅，上下軌道呢度都有做得好好，上邊咧都係做咗個內扣板嘅一個大燈照明。咁呢度窗咧爭咗個紗窗咁後期咧Lily 可以幫大家安個紗窗，紗窗大約係150蚊左右就可以封一個。哇！呢個景真係靚如果冇對面呢座樓咧，我覺得可以打開窗嚟沖涼係比較 open 啲呢度如果全部係新景嘅話，真係正嘅。咁我哋可以睇嗰邊嘅一個湖景咧，係一個水庫嚟嘅好靚。咁如果想要睇嗰個水庫嘅話，一定要買星河單體先可以睇到。呢度係真係遠望少少啦廁所呢度全部都係做咗美縫嘅。咁呢個係座廁，呢個牌子係叫老牌子潔花就普通啲啦。呢個洗手台真係都係智能，佢有燈咁樣咯，有範圍燈比較好睇啲嚟，我哋睇洗手台嘅一個質素，一定要睇呢個，佢係做咗一個加鎖環衝係嘛，就唔會話曲聲咁啦。呢度鏡櫃都係有可以放化妝用品啦女人仔嘅至愛都係有個智能燈嘅。哇！真係廁所一定要乾淨舒服你先中意喺廁所裏邊化妝睇日日都可以睇到靚靚嘅自己OK， 咁我哋睇下第一間房先。咁呢間房都唔算細嘅喎米半床真皮嘅床架床葉全部都係新嘅，即係我而家咧德豐集團咧做呢啲示範單位，全部都係用咗一線品牌，用到都係靚嘅材料俾到我哋香港朋友。咁呢度望出去都係新景啦。呢個咧就係都係同我哋嘅餐廳同埋客廳嗰啲嘅窗簾都係一色，顏色都係一樣嘅雙眼皮設計。嚟先先掉個頭俾大家睇睇呢個衣櫃。呢個衣櫃咧全部都係定製嘅兔寶寶品牌緩衝全部都有做噶啦。呢啲櫃門佢就係咁打開式嘅。而家知唔知而家做衣櫃咧已經唔好少人會做嗰啲咁推拉嘅，推拉因為時間耐咗好容易壞。咁呢個壞嘅，就算係呢個百葉壞咗之後咧，佢容易收啊嘛咁其他就比較難維修嘅。OK， 都靚仔顏色都好好睇。講埋呢個總開關啦我哋成間屋嘅開關用咗係呢個 OPPO 品牌一線品牌嘅電開關。呢度其實係有 logo 可以睇到嘅。對面咧就係我哋第二間房啦。咁呢間房咧相對嚟講都差唔多咯，因為佢都係有定做衣櫃嘅米半床。咁床上用板呢啲皮咧佢就會拎走噶啦，其他全部所見之所得咁呢間房望出去咧就係我哋嘅花園另外一端啦。咁頭先我睇下呢間房嘅朝向，佢係正南方向咧，即係喺露台嘅另外一邊都係望花園為主，下邊嘅雙葉啦。全部係通鋪嘅瓷磚定製櫃呢個櫃都而家即係流行咧，越簡單越簡約越緊睇即係越襟睇啲啦。咁到咗主人房啦，主人房咧佢都係有個套廁嘅，廁所咧同頭先嗰間咧相差不大淋浴間會窄少少，冇頭先嗰間咁闊，都係大嘅明窗啦，座廁洗手台兩個廁所嘅交標都係一式嘅，內有前坤裏邊咧就有雙門嘅一個儲物櫃，你可以作為一個書櫃收納櫃嚟使用，因為佢呢度仲有一個衣櫃呢個成個衣櫃簡約風都唔錯。顏色呢個咧好似弟弟屋企弟弟瞓嗰張床咧就係呢個顏色噶啦而家比較流行咧就係灰白同埋棕色呢邊都係個床頭櫃，係兩個床頭櫃啲米白大床。呢度望出嚟咧都係花園嘅景觀啦，光線好好，喺度可以望到天空咁我哋嘅呢個床嘅背景咧都係做咗大理石背景都係做咗暖光燈嘅。每間房嘅呢啲燈咧都同我哋客廳係一式嘅都係咁樣嘅系列啦有啲山水畫嘅感覺好啦。咁我哋今次呢個
新天地單位我哋就睇完嘅啦，105個方可以做到橫廳設計啦。咁我哋呢個單位咧係屬於咩情況咧？等陣話俾大家知。而家咧俾一個視頻俾大家睇睇，等陣做個總結先啦。我哋睇完呢個單位嘅視頻咧，你中唔中意咧？係咪慳時慳力，又係一線品牌喎？我哋講翻啦，佢嘅插座全部用咗係一個叫做 OPPO 啊，係 OPPO 嘅一個品牌嚟嘅。我哋都可以俾大家展示下呢個，即係佢都係有呢啲品牌嘅資訊俾到我哋睇啦。咁用我呢啲水管都係有質保嘅，熱風水管自保時間都比較長啲，30年啦包括埋呢個吊頂啦防水啦，全部中央冷氣用咗係美的一線品牌。咁呢個出陽台呢度咧，全部係用咗維耶2.0嘅一個隔斷斷橋鋁，用嘅質素都係靚嘅。其實我哋肉眼都可以睇到，咁佢油漆係用咗係個力邦一線品牌啦，全部係用咗大牌子。咁衣櫃呢啲全部係用咗兔寶寶或者歐派Lily 講白話有啲講唔係幾清楚，係可以普通話同大家介紹，或者你想要呢個資訊咧，呢個資料咧都可以傳俾大家睇睇嘅。咁呢啲全部用咗雙層嘅玻璃用嘅材料都比較靚啲。我哋親自嚟睇，親身體驗下，究竟係咪 Lily 講嘅用嘅係咪咁靚嘅材料啦？即係唔係我哋以往咧睇到嗰啲化妝房串房唔係嗰啲小公司裝修出嚟嘅示範單位啦。呢度全部都係用咗一線品牌德豐集團裝修嘅。咁佢唔係單止得呢個燦邦新天地嘅呢個樓盤啦，仲有木馬湖仲有其他海城都有其他單位可以睇，不過唔多即係幾套，佢哋都係咁樣呢個集團裝幾套單位咧，所見之所得，手快有，手慢就冇唔係話一直好多單位俾到大家去等嘅即係呢個單位都係相當於係二手交易啦就唔係嗰啲新盤，可以用即係買到新盤嘅裝修，但係咧係又簡單嘅二手交易啦即係我哋睇中呢個單位，即時睇，即時就係交定金，就可以即時過戶嘅咁我哋只需要交1% 嘅契稅唔需要交咩增值稅冇其他嘅費用，只需要俾少少嘅佣金俾到我哋愛家置業 Lily 就得噶啦因為 Lily 都係一個團隊幫大家去拍攝啦，介紹我哋周邊嘅一個配套環境啦幫大家睇即係選擇靚嘅樓宇俾到大家。咁如果我哋觀眾朋友想要買大亞灣片區樓盤，就唔知道買邊度好，我哋唔係話一直睇一個單位嘅，我可以對比下對面嘅新盤啦木馬湖啦翡翠新啦，或者中央叫做城央現象都 OK 嘅都有新盤賣緊，大約價錢咧係9000蚊平啲8000幾都可以攞低，咁就係視乎大家揀嘅樓層啦。咁佢裝修梗係冇我哋而家睇呢個示範單位咁靚嘅有軟裝啦，有家電啦，有中央冷氣啦有電視全部都有咁我哋頭先睇到係爭咩咧？爭一個洗衣機3部冷氣，因為房裏邊係冇冷氣嘅。咁呢啲咧就買翻大約都係萬幾蚊左右就可以搞掂，大約係12000蚊。咁唔需要擔心 ，Lily 會帶大家去買家電嘅後期嘅所有嘅服務啦水電煤過戶啦包括埋我哋嘅一個驗樓啦，都會幫大家去即係監管嘅咁如果我哋睇中而家現時呢個示範單位，愛家置業都會請一個驗樓師幫大家驗樓，睇下有冇漏水有冇嗰啲滲水，有冇甩皮有冇嗰啲做得唔好嘅地方驗樓師都會幫大家去 check 一 check 嘅所以我哋都唔需要擔心咁如果觀眾朋友想要做翻借款呢個單位係 OK 嘅因為佢二手單位都係比較容易借款啲咁呢個單位而家呢個實收價錢咧的確都係低於市場價嚟，我哋可以喺貝殼或者其他平台睇到其實呢個單位嘅市價即係呢個樓盤嘅市價係幾多錢
咁而家呢個單位嘅實收價錢咧係只需要95萬就可以攞低呢個105.87平方嘅單位嚇。咁因為佢個實用咧真係高，佢好似哇唔止105個方喎，嚟睇睇我哋可以做3房2個廁所，同時佢係大嘅橫廳，佢2/3嘅一個空間全部利用喺我哋嘅餐客廳嘅位置。我哋再次俾大家欣賞下，哇真係超大啊！呢個電視背景牆都唔細啦嚇，呢個位置。目測咧我哋睇下3米，有個4.5米一個闊度啦嚇，廳係都係長嘅嚇，1、2、3、4、5、6、7、8個磚嚇。都有一個7米幾啦嚇，都非常之長。咁如果想要呢個單位嘅戶型圖咧，可以私信 Lily 俾大家睇睇，可以度一度最終嘅一個尺寸係幾多嚇。咁如果我哋想要買翻毛坯單位，呢個小區都係有毛坯單位賣緊嘅，但係咧價錢都唔會話好貴啊、好平啊，低於市場價50%啦嚇。因為而家業主都係食咗好多，當時買翻到嚟都係13000幾到14000幾買翻嚟嘅嚇。樓下嘅商業配套，我哋頭先都即係簡單俾大家睇咗啦嚇。咁如果想要了解呢周邊嘅一個配套，嗱而家跟住呢啲鏡頭了解配套同埋交通，究竟係咪我哋港人朋友啱心水嘅咧？好啦，而家到咗我哋超大嘅 shopping mall， 呢度叫做琛邦新天地嘅樓盤，但係個推廣名咧叫做吳越廣場，呢個商場嘅名嚇，即係兩個名唔同嚇，好多 fans 朋友唔了解嚇。咁比較出名就係吳越廣場啦。咁我哋頭先開頭都同大家介紹啦，呢度集中咗4大商圈嚇。翡翠山隔離嘅一亭廣場啦，同埋木馬湖對面嘅萬達廣場啦，同埋老天虹嚇，呢度咧係叫做吳越廣場。可以睇到1樓呢度咧有星巴克啦嚇，同埋呢啲休閒嘅品牌服裝啦。2樓嚇最大嘅就係我哋而家現時你睇到嘅天虹超市。落樓就可以買嘢行街，好多床上用品啊、衣服店啊嚇。4樓亦同埋兒童嘅一個娛樂場所都有嚇，非常之齊全。喺呢個 shopping mall 行街，一日都唔想出去啊！咁我哋都可以到處行行，喺隔離嘅萬達嗰邊啦嚇，可以去到翡翠山嚇、酒吧街睇一睇，呢度可以享受到非常之豐富嘅一個生活喎嚇。住喺萬達周邊咧，真係比較舒服啲嘅嚇。呢度咧對比我哋十里銀灘啦，呢度就係一個市區啦，比較繁華啲。咁如果想要靜啲嘅話，可以考慮下十里銀灘買個20幾30萬嘅單位。咁今次我哋拍攝呢個單位係屬於我哋呢個商場樓上㗎啦，叫做琛邦新天地嚇。咁佢單位咧係105方嘅嚇，豪華靚嘅現代裝修，總價咧係只需要咁呢個單位總價咧係只需要95萬就可以攞低。咁我哋可以計一計佢嘅一個月供情況下，咁因為好多朋友咧佢唔會 full pay 噶嘛，咁有做翻借款嘅情況下，我哋就計佢嗰個首期啦。你首期都可以俾到低首期嘅，可以俾到8萬蚊到10萬蚊嘅首期，即係你可以唔俾咁多都冇問題。大約俾大家計個數，如果借75萬20年嘅情況下咧係4100蚊嘅。咁如果我哋借最長時間可以借到30年啦，係3162蚊。咁對比我哋想要住咁好、咁豪華、咁靚嘅裝修又咁大嘅單位咧，你租係租唔到咁靚嘅。可能你正常喺市場上邊咧租2000蚊可以租到3房，但係冇咁靚嘅裝修啦嚇。其實性價比係高嘅，即係你可以俾少少錢幾萬蚊就可以擁有咁豪華、咁靚嘅單位，又喺商場樓邊上邊喎。咁我同阿弟弟咧都會拍攝不同嘅新盤啦，比如話我哋對面嘅樓盤啦嚇。木馬湖啦，同埋澳頭嘅粵海花園啦，咁對面最多朋友會對比嘅就城央現象啦嚇。咁大約單價咧係8000幾到9000幾，都係有3房4房，等住觀眾朋友過嚟睇睇。新盤咧幾部分都可以做到低首期5至8萬蚊啦嚇，有啲更加低啲2萬蚊就可以攞低新盤單位啦。咁新盤有一個少少嘅一個問題咧，就係有啲朋友覺得咧，有啲樓盤交樓時間太長，我唔想要明年啊後年先交樓嚇。咁而家因為疫情原因咧，都隔咗幾年，基部分都係現樓即買即時佢交收啦。咁我哋今日拍攝呢個係屬於二手單位，唔係新盤嚇，可以隨時過戶嘅，即係私人業主、私人過戶嘅啦，係比較簡單啲嘅樓層啦嚇。咁就可以7個工作日咧就可以攞到房產證嘅嚇。OK， 如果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朋友們，或者對大亞灣有興趣嘅朋友們，都可以訂閱關注 Lily 或者弟弟嘅頻道嚇，最新嘅靚盤等住大家嚇。咁我哋買新盤嘅情況下咧，話外加至 Lily 咧可以有1至2萬蚊嘅大禮包家電或者家私2揀1。如果買似我哋呢個二手單位咧，可以送俾大家咩咧嚇？我哋嘅高級現樓師俾到大家嚇，現樓呢個單位有咩問題嚇？咁如果想要申請更加多嘅優惠咧嚇，都可以俾到我哋觀眾朋友嘅，可以 call Lily 啦嚇，私信 Lily 都 OK 嘅。咁我哋呢個單位咧，除咗佢
方便之外咧，佢嘅交通都方便嚇。我哋以上都可以睇到有西湖出行同埋愛心巴士到我哋嘅屋苑樓下周邊呢幾個屋苑都可以坐車嘅，即係唔會話係唔方便啦。如果我哋咧想坐西湖出行，可以對面嗰度啦都可以即係供養上城嗰度都係有巴士站噶嘛嚇，公交車站呢樓下公交車站都可以穿梭到成個大亞灣區啦，包括埋我哋嘅深圳嗰邊都 OK 嘅嚇。嚟我哋嘅惠陽高鐵站咧，大約用時咧係10幾分鐘就可以到。咁如果我哋坐地鐵嘅情況下咧，都比較遠啲嚇。呢度到地鐵站大約咧係廿分鐘到啦嚇。咁即係除非咧你時間比較多啦嚇，我哋可以坐地鐵去體驗下，因為呢度去到地鐵站咧差唔多到20分鐘。你有坐地鐵要到我哋嘅深圳又要深圳關口嗰邊咧，就差唔多都1個鐘嘅時間。咁如果我哋咧坐西湖出行愛心巴士係最方便嘅交通，呢個巴士站相當於我哋觀眾朋友熟悉嘅十里銀灘天橋巴士啦嚇，都全部係全程高速嘅嚇，都係10幾蚊就可以到。我哋西湖出行18蚊8，有時候活動13蚊8毫子就可以搞掂嘅啦。OK， 咁想要了解最詳細資訊，訂閱我哋頻道，下次出一條交通片俾到我哋香港朋友。咁我哋下期再見，拜拜。